詩篇23篇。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好，他使我躺臥在青草地上，領我在可安歇的水邊。其實頭先我哋講入嘅好多句，跟住最後係呢句，係啦。包括呢個句嘅係即係咁講，即係神喺我無時無刻都會真係有供應，只要我係信靠佢嘅時候，同埋我好似係做得好有保安全感咧。其實佢嘅道路係真係令到我最安心咯。即係以前我未信主，即係聽好多人嘅意見，好似係好好嘅，但係其實最後其實又唔係用我個 character 去面對咧，其實最後糊裡糊塗或者係其實自己承受唔到咯。所以神嘅話語，佢嘅道路係最引領我，係佢嘅方向係我最安心，同埋好似羊仔，我係可以隨時去。anyway 其實連我自己都未清楚需要期，佢會幫我咯。咁每個處境我有驚嘅時候，佢好自然又會供應一啲天使保護啊咁。但係只要我係真係好去令信靠佢，好安靜嘅喺佢嘅同在嘅。即係佢願意安靜去仰望佢嘅時候，咁就有個力量，有感，佢嘅話語係真係會俾我一個信心同埋堅定，同埋有天使好多 angels 嘅意思係好多弟兄姊妹係啊，即係神又會俾好多弟兄姊妹同行啊，守望禱告，守望禱告好緊要，咁所以就係啊，我係依句最窩心嘅。邊個揀呢條？好，應該出嚟講啊。OK 啊，好主要感謝你，真係係啊，你就我哋嗰個道路真理生命，藉住因為你嘅真光咧，成為我哋嘅牧羊人。主要你因為你嘅真光咧，係以致我哋係吸引我哋去向住你個你嘅真光去仰望你，去依靠你，去信靠你。主要無論係遭遇咩患難都好，神你必與我哋同在。你甚至乎喺我哋禱告嘅時候咧，亦係啊，你已經係一早已經為我哋預備有供有應，讓我哋係不致缺乏，讓我哋得到飽足，無論係心靈醫治同埋嗰種盼望平安咧，都係從你而嚟。主要你真係成為我哋每一個建造業係呢個弟兄姊妹嘅當中嘅成為我哋一個牧者。讓我哋不致缺乏，你使我哋躺臥在青草地上，令我到可安歇嘅水邊。因你嘅名令到我哋走在義路，祈禱交託嘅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 ，Amen。我其實預備嘅時候都知道今日咁出現幾多次詩篇23篇咧。我淨係揀咗中間個字，我大家知道詩篇23篇有幾多字啊？係6字，係6字。第3、第4節喺中間。我記得唔係上次再上一次我哋大敬拜時，因為歌就我係講詩篇23篇。我今日預備嘅時候，我諗緊呢次經文咧點解對我重要咧？其實係我講件事俾大家聽下，可能長少少。我幾個月之前我喺英國啦，探我個仔，亦都同我老婆去咗喺英國去遊輪，好平，即係幾百磅嗰度得㗎啦。咁去咗試啦，好開心啊！翻咗嚟之後咧，咁我翻嚟冇幾耐咧，我喺英國同結個仔嘅地方住。咁我有一晚上咧，凌晨4點鐘咧，我發覺我就頭暈。嗰種嘅暈咧係我連瞓喺度轉身都轉唔到。我希望大家未試過啊！咁我起身嘅時候咧，我係冇辦法自己行。嗰陣咧應該係凌晨4點鐘。我未試過咁啦，當然都好驚，我又唔想搞醒我老婆，不過最尾都冇辦法，因為我連我自己向前行都行唔到。咁我搞醒咗佢啦，咁佢就扶住我去洗手間。嗰種感覺係好陌生。平時我去做好多嘢咧，我都行動自如，但係原來當一個人去一個軟弱到咁嘅地步嘅時候咧，係你耷低個頭去廁所都唔得。你冇辦法掌管到行前行後呢步。嗰陣時我心裏面好擔心，我其實擔心係咩咧？我擔心我
如果再係咁咧，我屋企人都慘，因為我唔知我咩事。我心裏面問上帝，我係咪你係咪有啲嘢要我做？咁佢嗰時冇答我，咁我就如是者咧，嗰晚咧我就應該嘔咗4次。其實嘔到係全部都係水嚟嘅啫，因為冇嘢嘔啦。咁我係不斷咁嘔啦，起身冇幾耐就我點解覺得呢段經文對我哋好緊要咧？原來我哋人生裏邊有時真係行緊呢啲死人嘅勾步，你係冇法預料，你自己都唔知。聖經裏面講得好好，佢話你不怕，你也不怕遭害。之前嘅經文咧，大衛講緊耶和華，嚟到第4節咧，佢講因為你與我同在，佢個名唔同咗啦，唔係Yahweh，唔係Adonai，係 You。我喺嗰陣時好軟弱嘅時候，我都問上帝，我話你想我可以做啲乜嘢？我其實心裏好擔心我係 stroke 嘅，即係爆血管，咁真係好慘。因為我即係雖然我仔做緊嘢啦，但係我老婆就會好慘。即係照顧一個患病嘅人，即係長期病患，我覺得對我，咁我同上帝講，千祈唔好咁樣，不如你接翻我走。我真係咁講。我如果咁，你不如接我走啦。咁我後尾一路第二日咧係星期6嚟嘅，亦都感恩，因為我仔咧喺英國做緊嘢啦。佢啱啱咧就有架車，有車，佢咧就幫我揾咗。我唔知大家知唔知英國睇醫生好難。英國咧係因為佢分區嘅，每一個區咧有一個醫生嘅。但係我唔係嗰度居民咧，其實係冇得睇嘅。咁佢上網揾咗一個咧，個名好得意，叫 Everyday Doctor。點解咧？即係日日都可以睇嘅，即係私家醫生。咁佢 text 咗佢，佢個幾鐘之後就覆咗話我可以睇，佢哋車埋我。咁我以前咧通常我照顧佢哋嘅啫，但係我就諗緊上帝啲天使就係，即係當你冇諗過，當你人軟弱到一個地步，連自己行都行唔到，耷低頭去廁所去唔到嘅時候咧，神就會派啲天使救。跟住我同上帝講，我咩都唔理啊！你要接我又好，乜都好啦。我就繼續享受緊人哋照顧我嘅時間。呢段經文咧，我覺得都好真嘅，好真實嘅就係、原來當我哋人生去到某啲地方，係你而家入咗個死人幽谷，你都唔知。不過佢話俾我聽，你不怕遭害。最尾感恩啊！我睇咗2個好好嘅醫生，第一個醫生佢冇收我錢，英國醫生唔收你錢，奇怪係咪？佢話因為我唔係個專科醫生，我淨係俾啲藥你食，嗱啲藥你自己俾。你星期一再嚟睇個專科醫生，今日我唔收你錢。咁我星期一又再睇一次啦。睇完之後食咗啲藥，我都要捱咗2個禮拜，每一個禮拜，即係我要趕翻嚟香港。我問個醫生我可唔可以翻香港？佢話你應該得嘅，你應該唔係爆血管，不過你可能係啲咩以石而毀啊嗰啲嘢啦，我都唔知係咩嚟嘅。咁於是者咧，我就翻咗嚟香港，感謝主，因為我翻嚟嘅時候咧已經冇人照顧我噶啦，我老婆仲喺嗰邊。我跟住就慢慢好翻。我跟住我就同啲弟兄姊妹講，原來好多弟兄姊妹有暈嘅感覺。我唔知大家有冇話，希望大家冇啦。咁但係我真係好覺得一樣嘢就係、是，如果上帝與你同在，他與我同在係最緊要，因為我哋冇任何依靠。唔係我太太，唔係我啲仔，唔係我啲醫生乜都唔係。正喺嗰個 moment 裏邊，我同上帝祈禱得最多。我話你真係要接我，你就接我啦。不過你好安排我屋企啲人。但你話俾我聽，點解要接走我先？咁最尾都冇啦。咁我慢慢好翻，我覺得好感恩。咁所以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呢個聖經，因為正係喺呢個詩篇裏邊中間嘅部分係好重要嘅，就係因為你與我同在，你嘅罪你嘅安嘛。我哋一齊到祈禱嘛。係，所以多謝你讓孩子經歷到呢個恩典。但主，我知道可能我哋在座每一個弟兄姊妹，可能都喺死人幽谷裏邊。無論佢嘅工作，可能佢嘅家庭，佢面對住好多前面嘅挑戰，可能好多嘅敵人，好多困難近在當中。但係你話過，你願意同我哋同在，以是當我哋感受你同在嘅時候，你嘅杖能夠保護我，你嘅光能夠帶住我哋。願主你自己親自幫助我哋，你成為我哋嘅牧者嘅時候，我哋乜嘢都唔會有缺乏，只係單單依靠你，好似個羊仔依靠牧羊人一樣。相信你會為最好嘅安排喺我哋生命裏邊，所以主祝福住我哋，唔好懼怕，唔好驚惶，
讓我哋咧喺住呢份願意依靠你嘅心，繼續喺我人生路上面咧，讓你帶住我哋行，無論行去邊度，有幾困難都好。你話過，就算喺死蔭幽谷裏邊，你嘅杖、你嘅竿都可以令我哋，因為你願意與我哋同在。我哋多謝你，垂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名求，阿門。